寫連字撇橫唔穿頭嘅，係要掂住個橫撇嘅個橫，跟住喺下面嗰度話唔掂住個撇，跟住唔掂住個撇，跟個直係掂住個橫，長橫係掂住個直，唔掂個撇。直就係唔穿頭，喺中間嗰度直落去，跟住就人字撇，跟住要掂住有一個窿仔嘅，跟住就橫，跟住喺下邊嗰度橫，跟住直係穿橫個橫嘅，唔穿上面個橫嘅。抬係最大個都抬上去，跟住車字橫一喺下邊，跟住長橫喺下邊嗰度長直穿頭直，跟住就係火字人字。應該係要點跟住人，唔肯定。我覺得係要點先人，點人，掂住有邊個掂嘅，左邊個掂就向入邊，右邊度係掂住有邊個掂個人。就係直橫直個好似個口字咁。跟住喺裏邊一橫，跟住再下邊3門口字就係直橫直，跟住直接3門。